2026年4月9日星期四，上帝知道你，詩篇139篇第1節。主啊，你已尋視我，認識我。呢句說話提醒我哋，上帝對我哋每一個人擁有深刻而且個人嘅認識。佢喺超越我哋嘅言語、行動甚至外表。佢喺我哋說話之前就會知道我哋嘅想法，喺我哋求告之前就知道我哋嘅掙扎，甚至我哋意識到之前就知道我哋嘅需要。冇乜嘢係對神嘅隱瞞嘅，佢了解我哋喜悅或者悲傷，我哋嘅優點或者缺點。雖然呢個事實有時可能俾我哋感到有壓倒性嘅事情，但係同時亦都係非常令人安心，因為嗰位認識我哋嘅神唔會背棄我哋，甚至佢愛我哋，耐心同埋恩典地去與我哋親近。即使喺感到被誤解或者孤單嘅時候，上帝理解我哋，佢知道我哋背負嘅重擔，我哋心中嘅疑問，甚至無法用言語表達無聲嘅祈禱。佢對我哋嘅認識唔係疏離或者係冷漠，而係充滿同情與關懷。因為神如此深刻地認識我哋先至能夠誠實地喺神面前，我哋唔使裝假或者係隱瞞，我哋可以將真實嘅自己帶到神面前，相信神會接納我哋嘅，並渴望我哋引導我哋，佢嘅理解引導我哋喺不同嘅環境當中環繞住我哋，佢喺愛同埋生命每一個季節隱隱地去守護住我哋。我哋好多謝，我哋一齊祈禱。天父，感謝你如此完整地認識我哋，你睇到我哋嘅心，我哋嘅思緒同埋我哋嘅生命每一部分。依然你愛我哋，我哋感恩不必躲避你，亦都不必假裝或者唔係自己嘅樣子。主啊，係感到孤單或者係誤解嘅時候，你提醒我哋，你總係喺我哋身邊，你完全理解我哋，幫助我哋面對事實，面對一切，而敞開我哋嘅心，我哋嘅恐懼、掙扎與探望喺你面前。主啊，引導我哋進入你嘅真理，帶領我哋喺永恆嘅道路上塑造我哋嘅心。請讓我哋平安，知道我哋被你看見，並且被你認識。我哋奉靠主耶穌基督嘅名而求，阿門。